Hello，大家好，又係我 Elvis。今個禮拜就同大家做個每週研討會啦。咁我哋今個禮拜啦，見到大家個群裏面咧，咁就冇乜太多特別嘅問題嘅。直接同大家 review 一下我哋有冇啲咩特別嘅股票啦，財技股又好，強勢股又好，可以睇睇啦咁樣。頭先睇咗一陣咧，我自己就睇到冇乜太多嘅強勢，唔係冇乜太多嘅財技股有啲特別嘅嘢出嚟啊！呢排咧反而係一啲我哋叫做等得耐咗少少嘅啤殼股啦，啲啤殼股就開始都唔少係喐咗嘅。咁如果大家有上過我哋堂，如果知道咩啤殼股啊嘛，大家都知啦，或者嗰個叫 L 型啦。嗰啲就都幾多係本身可能而家之前喺即係主板咁樣啦，可能8,000萬、七千八千萬市值咁樣，跟住慢慢自己都佢爬翻上去，都一兩億市值咁樣，咁嗰啲就其實你見到，如果佢一係咁樣嘅話咧，咁基本上都已經係即刻賺緊可能三四成啊，甚至乎係五成啊，甚至乎1倍咁嗰啲噶啦。即係譬如有啲咩咧，諗下先，呢隻。係啦，呢隻幾好啊！你見到就係、即係我哋自己喺呢啲時候一定係有貨㗎啦，呢啲時候一定有貨㗎啦。咁佢而家其實都已經0.045上0.079咁，都呢隻係咯1433咁樣，我哋呢啲位一定有㗎啦。所以都1倍㗎啦。我自己都的而且確真係1倍咗㗎啦。所以呢啲就係我哋如果啤殼股大家知嘅話咧，識嘅話咧，上咗堂嘅話咧，咁記得呢啲就一定要即係見到佢低位嘅時候，你點都要有一定要有貨喺度㗎啦。仲有啲咩咧？睇下先嚇，2159呢啲麥迪惠康啦，係啊，呢啲呢隻就暫時都仲喺個低位度嘅，即係唔係應該係喺個低位度上咗嚟少少咯。嗱，呢啲我哋又係會有貨嘅。咁當然啦，佢前面呢啲嘅我哋唔會有貨嘅，因為個市值未到。咁而家佢呢度咁都有50%啦，咁即係40-50%啦，咁都幾好啊！呢啲又係，總之你一買得低嘅話，咁就 OK 㗎啦。呢啲仲有睇下先嚇，9929。係啦，呢隻差少少啦，呢隻佢就喺下邊上咗嚟，跟住都一大段，我當呢啲啦，均位啊，即係上咗嚟100%咁樣，跟住而家落翻嚟，咁而家理論上咧都賺緊3-4成咁樣嘅，係啦，咁所以都 OK 啊，咁呢啲又慢慢等佢啦，佢幅圖都冇破壞到嘅，因為啲財技股其實係即係呢度喺個底度整固，然之後再上係得嘅，係可以嘅咁樣咯。而家一個大少少嘅調整啦。仲有冇啲咩咧？睇下先啊。除咗呢幾隻之外，1473環聯聯信。呢隻就呢隻應該係話佢又唔知做乜鬼嘢啦。啤殼股有陣時就係咁樣噶啦，即係升完落翻嚟，升完又落翻嚟咁樣。咁佢而家咧的而且確喺個底度喺度盤整緊嘅。啱啱對上個交易日咧，好明顯有個射倉嘅行為出咗嚟啦，即係佢個價壓咗落嚟，而家有個射倉嘅行為喺度嘅。呢啲就係啦。如果把握到咁可以好好把握啦。再唔係睇下嚟緊開市嘅時候會點樣咯。即係開市嘅時候可能仲有啲價位嘅話，我即係覺得咧，如果你知道啤殼股係咩嚟嘅話咧，咁呢啲又係啦。即係呢啲位又係可以輕輕有啲貨都得嘅。睇下先嚇，仲有咩啊？最近係啦，最近咧呢一隻興合啊，興合都幾好嘅。興合我覺得佢個好咧就係啱啱。又係啦，本身喺呢啲位一定有貨㗎啦，即係喺啲低位度一定有貨嘅。跟住佢一大棍咁樣上嚟之後咧，跟住無端端呢度有一日咧壓咗落嚟做射倉嘅話咧，其實呢一日咧我係有提過下某一啲同學仔咁樣嘅，所以咧如果呢度你有把握到嘅話咧，其實你咁樣幾日，其實一個禮拜就已經贏緊五成六成㗎咯喎，即係呢啲就係啤殼股嘅威力啦，即係你就係一捉啱，逢係呢啲低位就捉到嘅話咧，咁基本上佢一上翻去嘅時候，佢都未開始啊，係未開始啊，佢就已經係咁樣啦。咁呢隻興合又幾好啊，我自己覺得係啦。咁就啤殼股大致上係咁啦。呢排除咗啤殼股之外咧，其實就其他財技冇乜特別喎。喺呢隻我自己覺得呢隻193咁樣冠中地產咁啊靚少少啦叫做，因為之前做咗個 GO 啦，GO 完之後咁你見到上個禮拜都有講即係上一次都有講過㗎啦。咁就 GO 完之後咧，跟住無端端跌咗落嚟，跌咗好大橛嘅，一兩成度啦。跟住而家跟住佢企咗喺度冇耐，跟住一出個配股咧又彈翻上嚟咁樣。咁彈翻上嚟之後呢度又係啦。理論上咧，而家都係賺住等㗎啦，即係而家都賺到一兩成喺度等啦。本身佢嗰日彈咗差唔多3-4成咁樣嘅。所以呢隻又係啦，呢隻冠中地產咁樣又亦叫做呢個叫咩
進行中啦，係啦，進行中啦。咁啊有晒要有嘅嘢㗎啦。G.O. 後再加配股，仲要係個壓價嘅配股添。咁所以呢啲又係一啲齊晒㗎啦，即係啲 bonus 位嘅財技加埋啲 bonus 位嘅財技，咁啊齊晒㗎啦。咁所以呢隻雖然個新主揾唔到個咩名啦，咁而財技佢又出晒嘞喎。咁所以就係咯，都幾好呢隻我自己暫時覺得。咁啊睇下係咯，即係喺呢啲位度。總之我自己覺得就而家佢距離個 G.O. 價都唔係太離譜，都唔係太過分。咁啊 G.O. 價都係0.4啫嘛。咁所以而家0.44咁樣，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可以再報下啲低位，可以睇下有會唔會落到嚟俾你啊咁嗰啲咯。咁啊係咯，跟住咁個止蝕位又易做啊。咁啊就係佢一低過個長時間低過個 G.O. 價，咁就可以做翻個止蝕啦。又或者係一跌得太多嘅話，咁又可以做個止蝕咁樣嘅。咁啊所以呢隻都近排算係幾好幾唔錯㗎啦。咁啊，跟住咧，我自己睇咗咧，就係嚟緊咧可以睇多少少強勢股嘅嘢啦，因為知道呢個市其實係真係勁到爆炸啊！我哋睇下恒指先。好啦，而家你見到咧，而家即係而家唔知做乜鬼嘢啊！總之佢而家咧 exactly 咧就係同美股嗰幅圖咧係兩樣嘢嚟嘅啦。美股幅圖咧開始係唔係咁靚仔㗎啦，即係都差差地嘅咁樣。咁而恆指幅圖咧，你見到就係升咗一陣啦，跟住回，其實回落嚟嘅時候咧都回得多嘅，回咗幾多咧？回咗成2成，個大市回咗2成，我都誇誇地㗎啦咁樣。跟住咧，而家又噗一聲又升翻上去啊！咁而家咧喺個佢前面個低低地嗰度咧，升翻上成3成啊！咁都勁嘅，真係好勁嘅。咁而都係嗰句啦，我哋玩強勢股嘅話咧，主要佢嗰排係勁咧，佢係強勢嘅話咧，咁就 assume 佢係勁㗎啦。咁所以佢而家係勁咧，佢就都係勁㗎啦。咁當然啦，佢唔會無限勁嘅，佢總會有回調嘅一日嘅。咁呢一度咧，呢一個有少少地嘅回調啦。咁個回調完之後，佢噗一聲，跟住兩個 gap up 又彈上去啦。咁而家咧，我自己覺得咧，而家就都我覺得要開始小心少少啦。咁啊有啲息路嘅，咁就因為之前升得太勁啦。咁跟住同埋佢你見到又開始有啲 RSI 嘅背馳啦。咩叫背馳啊？即係呢度呢個頂啦，跟住創咗新高。如果 RSI 反而係跌咗落去嘅，咁呢度個開始有個背馳㗎啦。咁你話個背馳係咪一個一定係唔得嘅信號咧？又唔一定嘅，有陣時唔一定嘅。咁啊只係有陣時可能佢偏慢慢要開始有啲調整咁解啦。咁同埋你見到咧喺個頂度，呢個頂度就出咗啲針啦，即係出咗啲倒轉嘅錘頭，倒轉嘅錘頭咁樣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可能短期內有啲見頂嘅信號嚟㗎咯。咁所以呢啲都要小心啲啦。咁啊同埋佢加上佢而家佢係黐住條5天線上㗎嘛，即係呢條係一條5天線嚟㗎嘛。咁黐住條5天線上咧，都係一個好超勁強勢嘅表現嚟嘅。總之咧，佢係佢係點講咧？就係其實佢升得太多咧，其實佢總要拉翻落個平均線度，即係總要調整下。先就算佢要再升咧，佢都係要佢要拉翻落嚟，拉回翻唞一唞先再升，唞一唞先再升咁樣嘅。咁啊係啦，咁即係好少會。即係不停咁樣狂向上直升機咁飛上去咁樣嘅，好少嘅。佢如果就算都係咁樣直升機，即係一支火箭咁飛上去咧，跟住咧佢要拉翻落嚟嗰個力咧，其實係只會越嚟越大，同埋拉得越嚟越金嘅啫。咁所以就算佢而家有啲調整嘅話咧，都 OK 嘅。咁而佢就算調整到去，即係可能近翻條20天線嗰啲位咧，20 MA 嗰啲位咧係冇問題嘅喎。咁而就算佢係，只要佢唔好跌穿呢一棍，即係呢一日啊，而家個手指指住呢一日，只要佢唔好跌穿，你講可能大概最低位就係200-2500咁樣啦，佢唔好跌穿呢一個咧，其實咧佢再調整完之後再上翻去咧，其實佢都仲係一個冇打破咗佢嘅強勢嘅一個趨勢嘅，都仲係 high low high 咁樣嘅。咁而當然啦，如果佢跌穿咗呢個咧，咁就另一樣嘢啦，咁就要小心啲啦。咁所以咧，而家咧我自己覺得咧，雖然大市仲有好多好強嘅個別股票個股嘅，咁而我自己覺得咧，當然啦，我哋之前如果呢度你有貨嘅話咧，咁你肯定而家一定係陸續 take 緊 profit 㗎啦。咁啊呢度咧我喺佢回調嘅時候咧，我有買幾隻嘅咁樣，咁啊有買幾隻嘅，咁啊而嗰啲我自己都已經陸續 take 緊 profit 㗎啦，因為佢爆2棍之後咧，其實因為我再加埋衍生工具咧，咁我自己就係
係一定嗰啲，因為咁樣兩日其實就已經一兩倍㗎啦。咁所以嗰啲就甚至乎如果買啱期權嘅話咧，我直情有一張期權佢係6倍添咁樣。咁所以如果係咁嘅話，呢啲全部開始 take profit 咧係必須要做嘅嘢嚟㗎啦。就算你正股咧都可以開始take 1/3啦，或者可能1/2啦咁樣，跟住剩低嗰啲佢繼續飛咪繼續飛咯。咁我哋總之我哋要知道就係我哋冇得永遠話哇我一定要贏晒贏到盡最高位放，唔會嘅。咁我哋只可以就係佢升到某個位，跟住我哋就開始慢慢 take profit，跟住剩翻低嗰啲就係佢繼續升，咁咪繼續升咯，繼續去咪繼續去咯。咁嗰啲就可能就趁強勢，即係自己定翻個策略。佢剩翻低啲就係趁強勢沽出又好啦，或者趁弱勢沽出都得嘅。趁強勢嘅咁你就係要不停咁樣喺佢改變斜率，即係越嚟越直，爆得越嚟越高嘅時候，咁你就開始逐步 take profit 咁樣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咁你就可能佢當佢爆得越嚟越勁嘅時候，可能你就而家開始咁你可能你話一個總之呢個棍底咁，我逐日推個棍底咯，即係喺呢個棍底就係個指示嘅，一跌穿咁我就走㗎啦。咁如果冇嘢喎，咁啊到呢日棍底啦，都冇嘢喎，咁啊下一日嘅棍底佢繼續升，我就繼續逐日棍底推上去咁樣。咁呢個就叫做趁弱勢沽出咁樣啦。咁因為佢而家咁樣大市佢咁樣幾日升咗喺個低位度走翻上嚟，都差唔多成10%㗎咯喎。咁好多強勢嗰啲股票就更加唔止添啦。咁所以呢啲就係又係啦。慢慢少少地咁 take profit 咧，都係好合理嘅。咁我哋又睇下，有冇啲咩強勢股票？嗱，坦白講，如果你而家叫我買嘢嘅話咧，我就未必會買嘅，因為個市升得咁勁咧，其實佢回嘅機會都大嘅。咁啊，唯有可以做嘅就係咧，睇下下一次而家要睇定啲好勁嘅，而家睇定啲好勁嘅，即係嗱，而家我哋記住大市呢幅圖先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留意一啲咧，就係個股裏面咧勁過大市嘅，仲勁過大市升得誇張啲嘅，咁嗰啲而家一定係入唔到嘅。咁我哋可以做嘅咧就係 mon 住嗰幾隻嘢，可能 mon 住10隻8隻啊，睇下當個大市要回嘅時候，嗰啲會回成點啦。如果只要個大市回多啲啲，跟住嗰啲都係好勁，而回少少去翻啲平台位啊，或者有啲支持阻力位嘅時候咧，咁嗰啲咧就可以去做噶啦。咁啊，譬如我哋就呢度開始睇起啦。咁就呢隻係勁咗好耐嘅，泡馬特啊，就勁到爆炸。咁啊強勢股一定係咩咧？992啦。咁你見到佢就係同恒指幅圖完全係兩樣嘢嚟嘅。由24年嘅3月就一路咁樣一條大斜線咁樣鏟上嚟。當然啦，人哋中間都有啲調整嘅，好正常嘅。咁而佢都係真係好誇張，佢長期即係長期都係個 RS 嗰個指數咧都係90幾啊、98、99咁樣噶。咁而家咧，你見到咧呢度又係升到離行離列啦。咁啊，佢又係出咗支針啦喺個頂度。咁所以咧呢度咧其實而家呢一刻咁佢就一定係買唔到噶啦。你唯一可以做嘅嘢咧就係一係就等佢黐翻落20天線。即係你見到咧，佢勁嘅時候，嗱呢度啦，黐20天線就打嘢啦，呢度黐20天線就打嘢啦，跟住嗱呢度跌穿咗嘅，咁唔緊要咪止蝕咯。咁到50天線嘅時候，你又可以買翻嘅。咁啊，跟住到呢度20天線，咁佢又彈一嘢嘅。咁啊，睇下嚟緊佢20天線會唔會拉翻落20天線嘅時候咧，咁啊再可以睇下啱位嘅話咧，我自己都會留意下去做嘅。係啦，咁就第一隻啦，9992。跟住唔使問啦，呢個小米又係啦，110又係勁到爆炸嘅。係啦，仲斜啲添咁。當然啦，佢仲即係嗱呢個就係頭先講嗰樣嘢啦，就係只要佢升得越嚟越勁、越嚟越誇張咧，佢離開即係佢離開嗰啲平均線嚟得越嚟越誇張嘅話咧，佢只要跟住條5天線升得太勁咧，跟住佢總要其實佢拉落嚟嘅時候咧係拉得再勁啲嘅。因為佢嗰條5天線同嗰條20天線咧拉得越嚟越遠嘅時候咧，其實佢拉落嚟嗰個距離咪越嚟越大咯。咁啊越嚟越大嘅時候，咁拉落嚟嗰個即係嗰個範圍咪就係會勁啲咁解啫嘛。即係佢唔會一路黐住5天線係咁打直衝上去嘅。咁所以咧，就算佢拉回完之後咧，而家咧佢咁樣咧，你諗下喎，呢度呢啲咁樣升都升咗10幾個 percent，頭先大市係8%啫嘛。佢咁樣呢一轉彈翻上都彈10幾個 percent 喎，你配埋啲衍生工具啊，跟住可能就咁7倍、8倍槓桿咁樣，跟住咁樣其實1、2幾日已經1倍㗎啦咁，所以就係咯，呢啲又係啦。咁嗱，而家呢佢就未穿到個頂嘅，即係大市係穿咗個頂啊嘛，頭先係。咁而家咧呢度係穿唔到上次個頂嘅，咁所以咧感覺上佢就咁佢就冇做到個背馳咯。咁感覺上佢都我覺得還好嘅。咁啊睇下佢嚟緊呢個調整調去邊啊？即係佢如果去調整完之後咧，佢嗰個我哋叫嗰個contraction啊，即係咁樣咧呢度
咁樣，跟住佢越收越細，越收。如果佢可以咁樣越收越細嘅時候咧，咁又係整緊下一輪嘅爆上去嘅。如果可以咁樣嘅話咧，咁就我自己覺得係會比較好少少嘅。咁啊，即管睇下佢嚟緊會調整到去邊度啦。咁啊其實正常咧，佢只要調整到20 MA 咧，咁又可以做一做嘅。跟住佢打一彈上去咧，如果都係唔破咧，又調整落翻20 MA 咧，跟住佢再彈咧，就頭先嗰個 contraction 越嚟越細，越嚟越細，越嚟越細嘅時候咧，咁咧就會靚啲嘅。咁啊都 OK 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都係啦，跟住就另外一隻就中芯國際啦，呢個又係啦，981一定係呢排升到黐咗線嗰啲嘢嚟嘅。咁同埋好明顯啦，你見到一掂到20天線就彈得好好啊，即係彈呢度又係啦，20天線彈，20天線彈，20天線又彈咁樣。咁而家即係其實頭先同小米幅圖係差唔多嘅，咁呢啲又係一定要留意住啦。跟住呢排啲車又係好好啦。呢個就似恒指少少啦，嗱呢排似恒指少少啊，即係你見到升到好勁，跟住回落嚟，嗱呢度半天吊咧，佢乜都掂唔到咧，你好難做嘢嘅，即係你起碼掂到呢啲20 MA 啊，跟住前面呢啲前頂啊咁樣，你先做到嘢嘅。跟住佢就算掂乜都掂唔到咧，佢淨係出咗啲類似十字星嘅嘢咧，你好難去有啲乜嘢可以做到嘅，因為好危險啊。其實佢落多一兩日係得嘅，咁所以咧佢呢下掂唔到咧，你唔做其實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唔一定要下下都做到嘅。咁所以跟住落嚟咧又係啦，睇下佢究竟可唔可以慢慢拉回翻，跟住栽翻呢條20天線嘅時候先再做，咁就會舒服啲嘅。咁啊都係啦，呢隻又係 watch list 啦。睇下先，跟住微創機械人252，呢隻又係勁到爆炸啦，又係升到。咁呢隻咧嚟嘅，而家咧佢就近啲嘅，呢隻好明顯你見到近啲條20 MA 嘅。咁所以咧呢啲咧我又我自己覺得都未得住嘅，佢再近多少少會好啲，真係掂到咁先做就個感覺上穩陣啲嘅。你見到因為佢之前落嚟都落咗好一大段時間嘅，你見到啲 MA 線咧都係咁樣飛落嚟㗎嘛。咁所以咧，佢都係啱啱起翻，同埋佢好明顯就係啱啱近排即跟住嗰啲消息啦，啱啱企咗喺風口度啦，都升得咁勁嘅。咁所以都係等佢回調翻多少少先至買，咁就好啲啦。跟住1385上海復旦係啦，都係呢類嘅股票啦。哇！咁呢隻哇好黐線添嘛，呢隻就係完全嗱，呢個就係似恒指之前幅圖啦。咁只係佢就再勁過恒指，再黐線啲嘅。咁啊呢啲咧又係啦，呢啲咁即係佢升咁樣咧，即係升，嘣再升多棍咧。咁呢啲佢跟住個成交量出咁樣咧，咁佢呢啲又係啦，佢越要拉回嘅力度就開始越嚟越大㗎啦。咁當然嗱，唔係話佢一定要拉翻落嚟，佢都仲可以升多2日嘅，而係佢慢慢升得越嚟越離譜。你見到佢嗰個5 MA 條線同20 MA 條線又係開始同頭先嗰啲係再差得遠啲㗎啦嘛，再誇張啲㗎啦嘛。咁所以呢啲咧又係啦，佢可能升多一兩棍咧，如果開始冇力嘅話咧，呢啲又係就差，即係唔係叫話咩沽空啊嗰啲啊冇啊，就總之就係要拉回嘅力會大啲咯。咁呢啲又可以慢慢步一步去啦。呢啲應該會拉得都誇張少少嘅，因為都係嗰句啦，佢同20 MA 離得好遠啊嘛。跟住1357美圖睇下先啊。其實我諗呢個禮拜咧，可能可以考慮要入嘅嘢都未必太多，因為嗰啲其實都好多都升得好好，升得好勁。嗱呢一個咧勉強啲都可以試下參與嘅，即係譬如係咩咧？即係個意思就係佢而家升一升咁樣噗一聲，跟住呢度有一個好大個 gap 啊嘛。咁呢個好大嗱，你見到啱啱上一個交易日咧，上一兩個交易日咧，咁樣一跳上嚟咧，呢個 gap 嚟㗎嘛。咁呢個 gap 咧，其實咧 suppose 咧就係一個好強勢嘅表現嚟嘅，即係就直情係連買都唔想俾你買嘅，因為大家知道啦，其實散戶就係好驚㗎嘛，即係如果佢咁大個 gap 咁樣衝上去咧，其實散戶就好驚嘅，冇位追啊嘛，因為升得多佢又唔夠膽追噶嘛。咁而咧啱啱琴日嗰個回調咧，咁樣踩一踩落嚟嘅時候咧，就啱啱喺呢個棍底就停咗啦，喺呢個棍底停咗啦。咁就同埋開始嗰條20 MA 就即慢慢 join 翻埋一齊啦。咁所以咧呢度咧，我自己覺得你如果真係頭先嗰幾隻嘅話咧，呢隻咧比較上叫做有機會少少。咁咧就set 翻都係啦，set 翻喺第一日呢個 gap。呢支棍嘅棍底加少少不浮位咁啦，即係大概咧係
大概5蚊到啦，4.95蚊到啦。咁我只覺得可以做一個止蝕位嘅。如果真係要做啊，即係講緊大概係8%啦，係啊，大概8%啦。咁縮減啲都得嘅，就係大概可能咁樣5%做止蝕咁樣咯，4-5%做止蝕都得嘅。咁呢度就係咯，呢一隻咧我自己覺得就比較有叫做有個位可以做到啊。咁當然啦，佢輕輕穿咗再上翻去係得嘅，冇問題嘅。咁純粹係呢一棍個感覺上唔應該，呢下仲有成交㗎，下邊呢一棍。咁所以呢一棍呢個 gap 咧感覺上係唔係好應該補翻咁解啫？即係佢會選唔知啊，最好就係選擇磨幾日，跟住就再爆上去咯。即係磨幾日就係攞個時間去換取翻佢要回落嚟嗰個空間，咁就會好啲啦。跟住啲半導體啦，1347華虹半導體睇先，都係啦。呢個又係已經有啲離寒離辣㗎啦。咁如果真係嗱呢啲咧，我自己覺得咧真係好想做嘅話咧，就正股我又唔係好，正股我又覺得好難啊！啲17-20%太誇張啦。咁呢啲咧反而可能我會做一個好細注嘅衍生工具咯。即係可能嗱啲衍生工具記得啊，係你識玩先好玩啊，唔識玩唔好夾硬玩啦。即係上過我哋堂嘅嗰種識玩咯，我意思係。如果冇上過我哋堂唔識玩嘅話，咁就唔好夾硬嚟啦。因為基本上咧，我哋衍生工具嗰個注碼咧就係注碼做止蝕嘅，係啦，即係你買幾多你當輸晒咁樣嘅。咁點解會咁樣咧？係一定有原因喺度嘅。咁呢個就真係冇辦法啦，呢個真係上堂先至可以講到俾大家聽。因為你注碼做止蝕啊嘛，咁所以咧我就可能平時假設我當我入10000蚊一張嘅，即係一個衍生工具嘅。咁今次咧可能我就會將佢縮到好少啦。咁可能1-2千蚊咁樣，即係嗰個比例上係咁樣啊。OK，因為咧佢而家好遠啊，所以咧其實個槓桿比例唔係好高嘅，只係慎防咧。譬如我當我如果我正股一輸20%啊嘛。係咪？咁如果我當嗰隻嘢，我當你正常買一手係10000蚊，我買兩手都要20000蚊啦。咁20%你一輸咪輸4000蚊咯，咁咪好痛咯。咁而你又覺得哇，我驚佢好勁得滯，繼續爆水得唔得啊？咁係得㗎嘛？你知市場上面嘅嘢。咁所以咧就係我嚟講，我又好想參與喎。咁點啊？咁就係會可以嘗試下買衍生工具啦。咁衍生工具咧，你一當輸晒嘅話咧，咁我輸我都係即係我買張1000蚊咁樣咯，1000蚊嘅牛咁樣，或者1000蚊嘅 call 咁樣。咁我自己就將嗰啲止蝕位擺喺度，咁點解輸我就輸晒，咁輸1000蚊咪輸1000蚊咯。而佢繼續爆上去咧，咁我就攞到個倍數，即係槓桿啦，即係槓桿少少咁啦，未必一定倍數噶啦。咁槓桿一定係爭啲噶啦，因為個而家嚟到咁遠啊嘛。咁所以就係可以試下做。如果真係好想做嘅就做下呢啲嘢咯。如果唔係嘅話，唔參與，我覺得呢一刻唔參與係冇問題嘅，因為坦白講，其實唔係成日都要參與嘢嘅，好多時都係等嘅。好啦，呢個金力永磁啊，6680啦。嗱，咁呢個咧都佢嘅我都做好多喎，真係佢嘅 RS 個相對強度咧就係95嘅都。咁你見到啦，佢好整齊啊，即係日日跟住呢條斜線上嘅。咁而都係啦，我自己覺得好。有啲嗱係好嘅，因為咧呢一棍拗落嚟咧咁大棍咧，拗完之後咧，其實佢係嗱，如果係唔好嘅話咧，佢應該要繼續拗落去嘅。而家咧佢係慢慢爬緊上去，係 cover 緊呢一支棍嘅。即係其實呢一支棍嗰啲嘢咧，嗰個效果即係差嗰個效果咧，比呢幾日咧其實係recover 翻晒㗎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向翻好啲㗎嚇。咁而只係佢夠唔夠力又係另一個問題啦。你見到個成交即係都係縮緊嘅。咁仲未見到一個配合到一個好靚嘅成交彈上去咁樣。咁所以就同埋佢都係嗰個咧，唔黐住啲 MA 線咧，唔黐住啲支持阻力位咧，因為佢其實凌空半天吊㗎嘛。咁所以就係咯。呢個就都係呢一刻好難做到嘢啦。跟住486鵝女啊，一樣啦。呢個都係難做少少啦。呢啲全部以上咧，全部可能都真係 keep track 住先啦，冇乜太大嘅嘢可以做到啦。總之我自己嗰個方向咧，就係只要佢升得太遠咧，我寧願等啦，係啦。嗱阿里巴巴啦，阿里巴巴又係勁到爆炸啦，靚即係好勁嘅都。咁同恒指好似啦，就係最後嗰日咧出咗一支好長嘅針落咗嚟，跟住
有啲成交嘅，嗱冇之前嗰啲成交咁勁嘅，都有少少成交嘅，對比呢幾日都算勁啦。咁所以咧呢一支針咧又係啦，睇緊係嚟緊究竟佢會點樣咧？嗱，佢而家咧又係啦，頭先講過啦，呢一個 gap 咧suppose 咧就唔好 fill up 嘅，因為又係一個勁到爆炸嘅信號嚟嘅，即係總之嗰一個 gap 衝上去就係唔想俾你啲人追咁樣。咁啊，你諗下咁大隻嘢，嗰日升咗成8%喎。咁而所以咧呢一日咧佢回調咧係正常嘅，好合理嘅。跟住咧就睇下佢會唔會跌穿咗呢兩日嘅低位啦。即係佢繼續跌穿咗佢，跟住 fill up 翻個 gap 嘅話咧，係咁就會短期內個調整就要出嚟啦，即係要調一調先咯。咁就冇咁勁。如果佢真係好勁嗰啲咧，佢就理論上咧就係接住咧繼續就可能停咗一日兩日，跟住就繼續爆上去咁樣噶啦。咁所以就係咯，呢個都就勁到爆炸啦！呢啲一定要留意住啦。咁呢啲就我自己有貨嘅，咁唔係因為我係佢回調落嚟嘅時候做嘅，咁啊都係做一個衍生工具啦。咁一彈上嘅時候咧，就配合埋啲期權啊，嗰啲叫咩牛熊證咧，咁都全部有將期權好似就係冇記錯就係唔知6倍咗咯。跟住我都係我玩我啱啱上個禮拜就玩每日期權咁樣嘅，咁所以佢爆咗上去嗰個力就好勁嘅。跟住同埋嗰個牛熊證都1倍咗㗎啦，我冇記錯好似係呢隻唔知呢隻定騰訊，跟住。2018瑞聲科技有冇位做咧？都係冇乜位做嘅，我係啦，都係冇乜位做嘅。咁啊，都係啦，佢而家升得好勁。咁啊，而家合理地佢要回調下係一定要㗎啦。咁啊，你見到係咯個 RSI 都開始弱翻，你見到隻基本上全部都係㗎啦，慢慢慢慢跌翻落嚟㗎啦，即係個感覺上個力唔係好 keep 到咯。咁所以就而家開始保守啲，或者其實都真係唔做係冇問題嘅。等佢回翻落嚟先咯，回係好合理嘅一件事嚟㗎。有貨嘅話，我會選擇我會選擇有貨要去 take profit 多過我而家要再走入去攞嘢咯。咁呢隻就吉利啦，吉利就嗱，你見到佢個頭先對比起頭先嗰隻小鵬咧，佢係差啲嘅。OK， 小鵬係勁好多嘅。咁啊而都我自己咧就喺呢一日咧，因為呢個錘仔都幾明顯嘅。呢個錘仔我呢個錘仔咁明顯咧，嗰個成交又大咧，即係佢成交大咧，其實佢衝落去就會覺得差啦咁樣。咁然後成交大得嚟咧，跟住佢係臨尾即係收市嘅時候衝翻上去咧，即係你會見到係一個少少似係反轉嘅信號，所以我都係做咗一啲衍生工具嘅喺呢度。咁都又係啦，又已經出咗倍數㗎啦。咁所以我其實都 take 咗少少 profit 㗎啦。咁佢而家咧就同頭先有一隻唔知邊個隻好鬼似啊，係咩？美圖啊定華虹半導體啊係咪啊？而家咧又係啦，係掂住條20MA 嘅。咁如果你冇貨嘅話咧，你即係你有貨咁就要其實 take profit 為主啦。咁如果你冇貨嘅話咧，短期嘅話咧，我都係啦，你可以我自己會覺得可以做衍生工具又得。我自己會選擇做衍生工具咯。咁一係就擺咗喺呢一支錘仔嘅底加少少不凡位做個止蝕嘅，即係就注碼止蝕㗎啦。OK，咁一係咧就直情呢一日啦，呢一日最新呢一日嘅呢個20MA 嘅底加多少少不凡位，咁就做一個止蝕。可能講緊嗰度係幾多？大概睇下先，16.4嗰啲位啦。咁我覺得就都係啦，注碼止蝕啦。我唔會買正股嘅，我自己就唔會買正股嘅，我自己就會買衍生工具嘅，係啦，因為我唔想壓住咁多資金啊，咁啊同埋攞個槓桿啊嘛，咁我係咯大概16.4嗰啲位就可能開隻牛啊嗰啲，跟住就注碼做止蝕啦，即係買1000蚊就當輸晒，唔得就1000蚊打靶咁樣咯，咁所以就大概係咁啦。呢隻我就覺得都勉強地可以做嘅，唔做係冇問題嘅，都係嗰句啊，等為主啊，而家係。跟住2382，呢個都尷尬㗎，因為其實咧理論上如果呢個真係要做嘅話咧，呢隻啊你見到如果真係要做嘅話咧，其實應該攞呢一個嚟做止蝕嘅，即係呢一棍啊，呢一支棍嘅棍底加多啲不凡位，所以其實有14.56%㗎啦，咁所以呢個又難啲啦，好似個感覺上呢個又穿得咁樣，係咯，呢個就。算啦，就唔一定要做嘅，我自己覺得。跟住睇下先，呢個咩？2382，跟住睇下先。哇！真係好多隻喎，隻隻都勁到癲喎。
如果唔得，我哋就飛。哦，嗱，同頭先差唔多啦，又係啦，又係還好啦。2269藥明11.2%咯。如果想做嘅話，都可以試下嘅。我又覺得都係咯，唔做冇乜所謂。跟住呢啲咧咩425係咩敏實？哦，咁呢啲好明顯啦，太遠啦，成件事離太遠啦，即係佢一定要拉回翻落嚟先至考慮做咯。然後3660啊，呢隻咧我就好耐之前已經有貨㗎啦，咁我 keep 到而家嘅。你見到咧佢嗰啲成交咧好似斷開晒、斷開晒、斷開晒咁嘅，咁係因為咧佢呢隻嘢係即係乾到黐線、乾到爆炸咯。佢係99點幾。99.6啊，99.3嘅貨源歸邊，嗰隻嘢300幾億嘅喎，講緊係，咁所以呢隻好誇張，成日財技股咁嘅，即係你要買咧，你好難買到嘅，佢好難俾貨嚟嘅，你要擺喺度等咯。我有幾次咧喺呢啲位，我想即係佢跌翻落呢啲50 MA 嘅時候咧，我想攞貨咧，佢根本攞都攞唔到，所以你只係唯一可以擺嗰啲位度撞咯，即係等佢撞咯，唔得就唔得㗎啦。咁就呢隻其實我 keep 住即係而家都差唔多100% 嘅啦，好似。再你減咗少少住啦，當然即係跟住佢梗係100% 咗咁樣咯。咁所以就呢隻其實都係等佢繼續升嘅，因為佢而家都係冇破壞嘅，而家都仲係 high low high 咁樣嘅，咁所以都仲係 OK 嘅。跟住就241啦，阿里健康啊呢個嗱呢幅圖咧就同恒指好似啦。再似啲啲渣少少啦。嗱呢啲咁嘅呢即係呢啲就係叫做渣過恒指咁樣咯，叫做稍為。頭先有好多你見到9992啊、1810嗰啲勁過恒指好多咯。咁所以呢個就係啦，呢個阿里健康就係睇下咯，唔知有冇啲衍生工具咧？冇就都難搞啲啊！呢隻就係咯，都係等一等咯。跟住睇埋都唔使啦，睇下另一個先。睇下另一張 list 睇下有冇啊？呢個睇下呢個啊，2400心動，好勁啊！呢啲又係呢啲勁到爆炸啦，即係見到完全離行離辣㗎啦，一定要等拉回咯。咁佢係一定會拉回嘅。咁拉回嘅時候再睇啦，仲要黐得翻落嚟。可能佢我覺得咧，如果呢一隻嘅話咧，咩位好似好啲咧？就係佢慢慢咁樣跌翻落嚟嘅時候，即係跟住咁樣跌落嚟咧，因為佢唔會即係除非佢唔會卜一日第二日跌落嚟啦。如果唔係嘅話，佢慢慢咁樣跌翻落嚟嘅話咧，揩到呢啲前頂咧，即係爆上嚟呢個前頂咧，跟住咧你會望到咧，其實你呢個前頂度拉條線出嚟咧，即係咁樣啦。咁咧佢慢慢跌翻落嚟嘅時候咧，又咁啱呢條十天線咧咁樣追咗上去嘅時候咧，即係個三角形咁樣咧，咁呢啲位咧就係可以做嘅位置咯。我自己就覺得係啦，咁就睇下即係睇下佢會唔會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咯，係啦。跟住睇下先，仲有啲咩啊？金山軟件3888。哦，呢啲又我如果我嘅話咧，我就攞呢棍最大棍，下邊有好大成交，呢條我哋叫 meaningful bar。咁我咧如果俾我嘅話，我就攞呢條棍咧嚟做一個參考嘅。而家嗱，你見到呢日就即係最新嘅交易就跌咗落嚟少少啦。睇下佢可唔可以咧，又係跌多1-2日，越嚟越近呢一條棍嘅棍底嘅時候咧，我就會攞呢條棍嘅棍底加多少少不乏位去做止蝕嘅。所以如果佢近呢條棍嘅棍底咧，我都覺得可以試一試嘅，即係唔一定要近呢啲位啦。因為呢條棍好明顯係好有 meaning 嘅，即係好有較量咁樣衝上去嘅。咁我覺得睇下呢個就可以睇下佢落翻嚟嘅時候會唔會可以近翻啲啦。如果可以嘅話就 OK 啦，都可以388。跟住睇下先，睇下 Bilibili 啦。哦，咁呢個好明顯好弱勢啦，呢隻就勁弱勢嘅嗱。咁呢隻勁弱勢咧，就除非都唔係，sorry，唔好咁講，唔好勁弱勢，佢係比頭先嗰啲弱勢好多嘅。你見到頭先嗰啲咧睇咗咁多幅圖之後咧，你見到其實好明顯嗰啲就係全部都企喺上面㗎嘛。呢隻就好明顯咧，企喺幅圖嘅下邊啊嘛。咁所以咧正常咧，我哋揀咧，我哋應該揀頭先勁嗰啲去玩嘅，因為勁嗰啲咧 suppose 佢唔改變嘅話咧，其實佢越嚟越勁嘅，只會越嚟越勁嘅啫。咁呢啲咧就係佢唔勁咧，就要等勁嗰啲喐完之後咧，可能佢有機會先要行第二 round 炒落後咁樣咯。咁呢啲就會慢啲細啲啦，即係冇咁夠力咁樣啦。咁所以就可以嘅話，都係揀勁嗰啲先咯。睇下先嚇，睇下仲有冇先。
先，呢個啦，金蝶國際好似都勁啊！哦，係啦，嗱，呢個又係同頭先我覺得好似嘅，就係我會攞呢一日嗱，呢個人好勁啊！呢個人又係有價有量咁樣爆上去啦，成個 gap 喺度。咁啊又係啦，等佢會睇下會唔會可以拉回翻近到呢條棍嘅棍底嘅時候，或者近到啲20 MA 慢慢走翻上嚟嘅時候，呢啲位咧先至去做就好啲啦。而家就唔得啦，太遠啦呢棍，即係呢度太勁啦佢而家係。再睇下仲有冇啊？都冇咯，應該睇下咪呢隻先。1952雲頂，咁勁啊！哦，咁呢棍就都係咯，攞呢棍嚟做咩咯？攞呢棍嚟做指標咯。跟住咧，仲有冇咧？睇下先。等一等啊！都差唔多啦，係咯，都好夠啦，呢度應該。係咯，就咁啦，就係頭先嗰堆咯。你見到冇啊？而家真係太勁啦，嗰啲升得太勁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好多都要等回調咯。總之其實就的而且確真係咁嘅，就唔係下下日日都一定要有嘢入啊，有嘢炒咁樣嘅。咁啊好多時都要等個機會個嘅靚嘅時候先做咯，咁樣。咁所以今次就係咯，可以做嘅嘢唔太多。咁啊係咯，就睇下嚟緊個市嘅回調嘅狀況啦，咁睇下會點啦，睇埋隻1211啦。嗱呢隻咧咁就睇下佢嗱呢個就偏渣啲啲啦，回得嚟。因為你見到頭先嗰啲咧其他好多隻咧係回得嚟咧係勁啲嘅，即佢會升翻上去啲嘅。咁而家咧呢隻咧都仲喺條20天線下邊嘅，咁睇下佢會唔會可以企翻上條20天線企穩陣咗先，跟住再睇下點樣啦，係啦。咁就大致上係咁啦，咁啊都係等為主啦，係啦，咁啊冇乜特別嘅啦。今個禮拜都我自己暫時覺得，除非喺禮拜中嘅時候，唔知忽然間見到啲咩好嘅機會，就再喺個群度睇下會唔會同大家 update 啦。咁就係啦，thank you。咁啊今次去到呢度先，咁啊再2個禮拜後見，thank you，拜拜。